好啦，翻嚟啦，我終於回歸啦。嗱，鬼姐呢就休息咗差唔多都有半年嘅時間啦。咁由舊年嘅6月開始啦，咁就已經真係冇辦法啦。咁啊，因為身體抱恙，所以呢就都要唞一唞。咁大家都知道啦，如果係聽開我節目嘅朋友都知道，我舊年呢隻眼就唔係太好啦。咁啊，再加埋個心臟方面又有啲問題出現咗。咁所以，不如咁啦，索性之前又俾人哋網絡欺凌啦，咁不如幾樣夾埋停一停，唞一唞。咁但係又唔會話唔做嘢嘅，咁當然都 keep 住呢，係會希望再諗下嚟緊呢個2026年會唔會有啲咩新嘅，或者一啲新朋友加入或一齊玩啊咁樣啦。咁啊真係終於俾我恨到啦。咁啊因為呢，即係喺一個因緣際遇之下呢，咁大家都知我好中意睇 Facebook 噶啦。咁我個 Facebook 突然間呢，喺前日呢，就彈咗啲嘢出嚟，咁啊好得意啊！咁呢個人或者呢個 page 我基本上係冇 at 過嘅，咁點解會有嘅呢？咁啊仲係講一啲靈異嘅嘢喎。嗱，大家都知我哋詭異檔案嗱，今次呢，我哋今日呢一集呢，就唔係真相啦，就係翻我哋生活日腳裏面其中一個系列就係詭異系列啊嘛。咁呢個就係詭異檔案，咁所以呢，就有見及此，見到呢個 page 啦，即時呢，我就覺得好奇怪，咁啊入去睇下咯。嗱，喺睇之餘呢，其實佢吸引我睇佢呢個 page 呢，就係因為有一單嘅個案。咁呢單個案其實呢，都已經係大家會講話，即係啲訪問啊，啲靈異節目嘅主持去訪問一啲嘉賓呢，就已經訪問到爛噶啦。咁但係好得意喎，佢又唔係講以往大家所講嘅嘢喎。咁所以我就覺得幾得意，咁啊跟住入去呢一個 page 再深入啲睇啦咁樣，咁啊再睇，喂，有好多原來呢嘅個案呢，就發生喺我哋身邊或者啲新聞上面呢，係成日都會報道，近期亦都成日有啲嘅即係YouTube 嘅主持呢，就攞翻出嚟講嘅喎。咁所以呢，我就梗係即係發揮我鬼姐嘅本色，就打電話去俾呢一個嘅版主啦嚇，咁。約咗版主，即係真係呢個版主又係好好嘅，即係又應承咗我做我嘉賓喎，咁我就所以呢，就今日呢，就衍生到咁快有呢個詭異檔案。本來呢，其實話俾大家聽，我諗住2月過年後先出現噶嘛，咁而家有新料啦，有新朋友啦，梗係即刻嚟啦，係咪先？仲有話少少嘅俾大家聽，嗱，我都話喺前2日我先入呢個 page 噶嘛，咁但係呢。琴日呢，我本來就約咗佢錄音嘅。咁我平時錄咗成10年噶啦，係咪先？大家聽我節目10週年10年啦，咁我啲嘢唔會有咩出錯出漏或者唔記得點搞啊。琴日我哋準備錄音嘅時候，就搞到鑊粥咁，錄極都錄唔到。咁啊，唯有改咗今日而家呢，希望今集係順順利利啦嚇，希望各方嘅好友即係繼續支持我哋呢一個詭異檔案，俾我哋順順利利錄咗今集啦，係咪？咁所以呢，就變咗今日先錄啦。咁但係呢，啱啱收到個消息就係話，我呢個嘉賓話呢，真係有時候啲嘢真係整定嘅。原來呢，喺我哋琴日錄唔到之餘呢，突然間就發生咗一啲事件，令到個節目更加豐富嘅，因為啲料咧又多咗喎，即係因為我哋有幾個個案會講啊嘛。好啦，究竟即係鬼姐講真定講假？究竟你係咪吹水㗎，或者係一個開場白吸引我哋去聽嘅啫？好，我首先請我哋嘅嘉賓出現，弟弟哥哥，阿弟點啊？你好，你好啊，鬼姐，終於可以今日順順利利啊！我都希望，因為而家呢，我哋都仲係錄緊啦，未知㗎，唔知道嘅，因為最終就係要出到街嘅時候呢，我哋先叫順順利利啊嘛。不過呢，嗱，我啱啱講咗咁多啦，你都聽到啦。2026年啦，頭炮就係你帶動我哋今集，所以今集一定要俾啲正嘢大家。如果唔係，阿鬼姐又會俾人哋網絡攻擊㗎咯。希望幫到你啦，都係啲少少分享嘅。係嗱，咁啊好啦。大家咧都聽咗詭異檔案咧，都差唔多8年幾啦。因為上年同埋即係上半年，即係再上半年咧，我就即係有少少好似休息咁啦，就喺一個樽頸位裏邊，都唔知究竟仲做唔做一啲咁嘅靈異節目好咧咁樣，所以我就轉型咗啦。咁啊，再加埋又加下何太啊、可伯嗰啲咁嘅嘢，就變咗咧又有另外一個系列出嚟啦咁樣。嗱，咁今集咧我哋都係擺明就係熒光幕睇到啦，
詭異檔案真實經歷分享。咁究竟你有啲咩真實經歷呢？嗱，首先介紹阿 D 先。阿 D 其實你自己本身屬唔屬於一個所謂大家喺靈異界別裏邊叫嗰啲成日撞鬼啊、見鬼啊、嚇鬼啊嗰啲呢，即係叫做即係高齡人士嘅？咁你係咪呢？我唔係噶，我唔真係唔係噶，我係呢2年左右先有呢個能力。係咁，因為你睇我 page 你都知我唔係拜神嘅，我真係信天主教嘅。哦，OK。但係我去過我得到有個朋友去完一個地方係南斯拉夫，即係而家冇咗南斯拉夫啦，而家嗰度大約通常啲人都統稱波斯尼亞啦。咁啊，有個地方叫默主哥耶，咁佢就喺嗰度就領到一啲好特別嘅禮物嚇，咁佢可以見到一啲太陽嘅奇蹟嚟，即係我哋即係最簡單講就係你用對眼望向太陽係唔會盲嘅，係嚇。咁佢將呢個力量又唔知點解 pass 到俾我啦。哦，咁好啊！佢 pass 咗俾我，咁但係嗱，接咗呢個力量，我諗大概2個禮拜就有啲事發生啦。嗱，不過我盡量簡短啦，咁啊，但係一定要講嘅，如果唔講就好似好唔圓滿咁樣。咁啊，有個因為我本身都係喺香港即係做時事評論或者即係做啲寫作嘅嘢嘅咁啊。咁有個讀者啦，咁佢間屋啊邊區邊度邊個位我唔講，總之佢就間屋裏面有啲事發生嘅嚇，咁一路都冇傾嗰個問題，咁直到無端端佢講咗一句，喂，其實我間屋有鬼嘅，點解有鬼啊？係咯，因為佢其實嗰間屋咧，係一啲新起嘅屋嚟嘅，啲 new build apartment 啦咁樣。咁佢就入伙第一日就見到有5個人，有5個人，唔係第一日啊，唔係人，係靈體係嘛？係咪靈體？佢見到嘅，佢話佢見到啦。即係佢見到嘅，OK，我信嘅。咁亦都係因為呢單嘢，我即係inspire 咗我去做呢樣嘢。咁跟住佢問我點搞，我話嚇點搞啊？咁其實佢揾我嘅時候，佢揾我嘅時候，因為佢都係天主教嘅，咁佢其實原本就揾咗即係嗰邊嘅 church 嘅神父去獻，唔知佢獻彌撒定係點樣啦。總之即係其實 arrange 咗，不過佢將會搬去另一個地方。咁呢單嘢又不了了之，因為你搬啊嘛，咁你其實你冇人開門，咁又係冇得做。咁跟住咧，我話咁啊，你聽日打俾我啊！我話我試下用呢個方法睇下幫唔幫到你，就係我頭先講話我可以望到太陽。咁好簡單咁我就係話你試下叫佢哋你 ready 嘅，你就同佢講叫啲靈體跟住啲光走啊。跟住咧佢一講完，佢睇到啲靈體離開咗啊。哦，哇！即係唔係估佢走咗，係見佢走咗，即真係見到佢行住向住佢話係啦嚇，因為我見唔到嘅，我見唔到嘅，即係所以我都同你講過啦，我其實成日都用我係一個停車場管理員形容我自己嘅，OK， 即係咧，即係架車行埋嚟個閘度咧，我就喺個 control panel 度咧見到有車行埋嚟，我就撳掣開門。但我唔會見到個司機嘅，永遠都 OK， 明白。咁純粹係咁嘅啫，我嘅角色。咁跟住佢講，其實即係送走咗嗰啲靈體之後咧，我有個好特別嘅反應嘅。咩反應？即係我唔喊嘅，其實即係我係一個好，即係我又唔係好怕痛啦，本身即係好 anti 嘅人嚟嘅我係。但係我嗰日就其實送咗個仔翻我揸車去買啲嘢啦，買餸去超市場。係。咁跟住。我老婆就坐喺我隔籬，佢唔知我之前做咩，佢因為我等嘅啫，咁佢同我仔入學校，跟住佢話你做咩又喊？我話哇，頭先好震撼啊！即係佢唔係天主教嘅，但係佢都未見我咁樣咁澎湃咁樣。我話我頭先真係送走咗啲人離開呢個空間啊！即係嗰個人唔係人啦，你知我明白係嗰啲朋友仔。嗰啲朋友仔啦，咁自此就開始咗我呢個生涯啦，呢個管理員嘅生涯啦，係啦，即係喺呢個停車嘅即係 parking 嗰啲咧，嗰啲管理員咧，
即係嘅生涯就開始咗啦。嗱，好啦，嗱，你有咁嘅生涯，你有咁嘅經歷，咁其實都持續咗，你話即係2年時間啦，係咪先？即係喺2年啦，係啦，2年啦。喺呢段時間嗱，你啱啱所講啦，你太太又唔係教徒啦，咁啊，你太太啊，或者你屋企人啊，或者你嘅親戚啊、朋友啊，知唔知道你有咁嘅力量咧？即係嗱，我哋又唔好話靈力啦，即係一種力量可以做到嗰樣咁嘅嘢，因為有啲人會聽啱啱講，你哋兩個又喺度吹水，咩太陽啫，見到太陽啫，我日日望上個天都見到個太陽，咁啊點啊？咁嗰種見嘅太陽，唔係意思你係直接望好耐咁樣嘅見太陽啊嘛，係咪啊？即係你要解釋下俾佢哋聽，唔係一陣間佢就話見太陽，我日日都見月光添啦，星星啦咁樣，係點樣見法咧？其實我就咁望上個天，咁個太陽咪由簡單講就係由好殘眼嘅太陽變到好似月亮嗰種光度。哦，OK， 明白啦。嗱，如果我唔知你嗰邊係咪，我嗰邊咧舊年3月嘅時候咧就日食。咁咧我哋即係我揸緊車噶嘛，嗰陣時係咁啊，跟住我阿媽啦、我老婆同我仔我翻緊工，佢哋揸另外一架車，我講得唔好，我翻緊工，我揸我自己架車，佢哋揸佢哋嗰架車，跟住我話我睇到日食喎，咁啊跟住我話因為我太太都無意中又係 get 到呢個力量，唔知點解，係，咁我哋喺電話裏面一齊睇日食咯，係咯，因為日食唔可以直接睇噶嘛，會盲㗎嘛，我哋咪睇住佢個，即係你知，譬如日食開頭可能由1點鐘嗰個位食，跟住可能食到最尾，好似食一個時鐘咁轉嗰個圈噶嘛，或者食一忽咗仔咁噶嘛。咁所以我哋係其實我睇到，我係仲準過天文台添。天文台話，譬如1點咁樣啦，我記得好似牛灣11點唔係1點，佢話11點，其實牛灣10點56分已經開始咗個日食噶啦。即係我仲比天文台仲早知，因為我哋一齊睇嘛。犀利啊！以後日食揾你啊，唔使去即係聽天文台啊，啲朋友識你嘅揾你。OK， 但係佢哋睇唔到嘅，係因為日食係唔可以直接睇噶嘛，要戴過一個唔同嘅眼鏡去睇噶嘛，即係好似啲 3D 立體眼鏡咁樣噶嘛。咁所以嗱，我解釋翻俾大家聽。咁同埋咧，我話問緊一個問題添咧，就係話你周邊咁多人知道你有咁嘅力量啦。咁佢哋會唔會用好奇異嘅眼光望你咧？嗱，我又唔用高靈啊，因為未必係高靈嘅，係咪？我就調翻轉應該咁講，就係因為我都係我話俾你聽，我都係做寫作噶。係啊，咁即係一個好理性嘅人，9唔搭8咯，用4個字形容。就係因為咁理性，所以我其實就冇乜同屋企人，即係屋企人某啲係知嘅，但係都唔係全部知嘅。咁只係佢哋講我有陣時嘻嘻咁樣咯，即係笑一笑咁樣。但係我反而就用咗另外一個方式，就喺 Facebook 寫翻出嚟。哦，但係啲人信唔信你咧？即係你知而家網絡噶嘛，啲人淨係識鬧嘅啫嘛，係咪？咁講啊，即係嗰樣嘢係我自己噶嘛。即係我覺得食榴蓮係臭嘅，但係你覺得榴蓮係好食，咁唔通我話你俾美國有問題咩？唔可以咁講。冇錯咯，所以咪就係話，即係呢樣嘢，所以大家要學習就係話，人哋講嘅嘢你聽咗先，又唔好未去到嗰樣嘢嘅時候，已經一巴冚過去就話。一定冇可能啦！咁呢個世界有好多嘢係有可能，而你亦都唔知噶嘛。因為人好渺小啊，因為呢個世界太多嘢，係咪？即係變咗你有啲嘢要，唔係話要你去亂咁信，但係你要去自己睇或者感覺下，或者即係周邊嘅人睇下，咁樣就比較好啲啦。嗱，呢啲做人嘅道理唔教啦，即係大家都咁大嘅人啦，係咪？費事間人哋話阿鬼姐又，越老越長氣啦咁。好啦，嗱，咁我哋咧就叫做介紹下阿 D 啦，因為我都要話俾大家聽點解要揾佢噶嘛，唔係咧就咁隨街隨網咁啊揾個人上嚟就應酬下大家，咁我唔會嘅，即係真係如果唔係我唔使休咗半年喺度，即係喺呢個樽頸位上面就喺度摸索啦，係咪？所以咧喺呢度都好多謝咧，即係上天安排阿 D 俾我咧做我嘅嘉賓，咁而有你之後，希望陸續有更加多唔同嘅嘉賓咧，26年啦吓，好啦，喂入題啦，唔係一陣間真係悶死大家啦，14分鐘仲唔理咁好啦，嗱，第一個個案，嗱，我哋慢慢先，因為阿 D 咧就好多個案，不過咧咁啊首要第一份禮梗係要俾大家啦，就講個緊要少少，再重要啲嘅，然後輕輕賴過一下其他發展嘅個案啦。第一個個案你想講乜嘢？你話俾我聽先。不如咁講啊。
你嘅年代講翻你又只係我嘅年代衰咁，我嘅少年時啦嚇，少年時嘅年代啦，咁啊有一位咧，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嘅藝人啦，一位女藝人，但係好不幸地咧，佢就因為一玩大咗，點解我要用玩大咗形容咧？一陣你聽阿 D 所講就知，就其實都好多嘅即係網絡上面一啲靈異節目嘅主持咧，都訪問過同佢有關係嘅人啊，或者甚至乎係即係佢嘅前度男友啊，都講過下佢嘅。咁就係咧，大家都覺得佢真係靚女，同埋咧係即係如日方中非常之紅嘅時間咧，就因為自殺咧係身亡咗嘅翁美玲小姐。嗱，可能好多人會話嘅，又講翁美玲，你厭唔厭啊？嗱，我睇完呢個 Facebook 阿 D 裏邊所 po 嗰個內文咧，我就已經覺得我就話又係講翁美玲，又係博 Hitway 啫。就係而家博 Hitway，所以即刻攞出嚟又再講，而且呢，我啱啱講過啦，我哋琴日錄音嘅時候真係即係唔知點解，我哋冇同任何人講我哋會做呢一個topic，但係又有啲新料收到。好啦，阿 D 啊，不如來龍去脈你講下啦。而家呢，喺熒光幕上面呢，我將會呢應該就會播一條嘅片段嘅，就關於阿 D 所見嘅嘢嘅。咁阿 D，不如交俾你啦，講下咩事先發生？翁美玲事件唔係你個年代喎，你又8嚇？點解㗎？我唔想嘅，即係我本身喺英國嘅咁講啦，係嘛？咁大概喺24年7月，exactly 7月1號啊，係人都知7月1號啦嚇。咁我約咗我係約咗個朋友去揾翁小姐嘅。咁但係咩事揾佢咧？咁話說即係我唔記得一個月前，即係我嗰一年嘅7月1號嗰個月之前，定係幾個禮拜前。咁啊無端端有啲，因為次次都係嘅，其實無端端咧，我要去一個地方就會無端端有啲好奇怪嘅信息俾到我嘅。係點解？我唔知睇咩我唔知睇啲咩嘅社交媒體啦，係即係好 exactly 講啊嗱，翁美玲擺咗喺劍橋，邊個墳場，邊個位，好 exactly 好指定嘅，你唔識佢㗎嘛？即係跟住佢你唔識佢噶嘛？咁點會知道呢啲？我連佢拍過咩戲，我真係唔知。我而家對燈火講，我到而家呢一刻，佢做過邊套戲，我係冇睇過嘅。OK，因為你唔係嗰個年代，嗰個你可能嗰陣時仲好細，你未識去欣賞呢啲。唔好意思，我未出世。你 sorry 啊，未出世啊，大家聽到。所以因為我唔會睇啲我未見過嘅嘢嘅，即係嗰個人就仲要即係咁樣離開咗，我唔會睇。咁但係佢因為好指定啦，即係好特定咁話俾我聽佢喺邊度。咁當時係我有嗰個能力嘅咧，其實咁我就同嗰個朋友講，我話喂7月1號去嗰度行下，因為我咁啱有朋友都係喺劍橋住嘅，係嚇。咁所以其實我行完就同另外同呢個朋友同埋另外嗰個喺劍橋住嗰個朋友一齊食飯。嚇。咁跟住咁去啦，去到呢個劍橋市立墳場咁一落車已經好奇怪嘅，有個即係 local 行埋問我你知唔知佢即係佢梗係用英文講啦。佢話你知唔知佢擺邊啊？我話知啊。跟住即係佢 exactly 係用 he 啊嘛，佢唔係用佢啦。咁所以大家知大家講乜嘢，我話知嘅，我慢慢去睇。咁嗰個墳場本身我其實唔係淨係睇佢嘅，本身因為我都係做歷史研究啦，咁裏面有好多二戰嘅一啲好多嘅痕跡喺度嘅，同埋好多即係軍人嘅嘢喺度嘅。但係好多雜草喎，嗱，熒光幕我哋睇緊條片啦，好多雜草喎，真係。咁呢個係政府問題。OK， 即係我以為好荒涼、好舊啊咁樣噶啦，因為咁多歷史嘛。係咪先？佢都好耐㗎 ，over 100年嘅，佢裏面有啲墳墓係。嗱，大家睇到啦，嗰個即係墓碑咧，就係翁小姐啦，同埋佢媽媽即係一齊合葬嘅喎。OK，嗱呢個就係啦。咁我去到你話都揾咗陣嘅，咁你始終即係
唔熟啊嘛，我大概由我泊車嘅地方行入去，大概唔到10分鐘嘅，5分鐘到啦。咁啊揾埋大概10分鐘到啦。咁啊都入到去。咁其實入到去咧已經即係嗱嗰日好好天嘅，見到個太陽好猛。係，因為我唔係去探靈啊嘛，我係真係純粹即係如果係真嘅，我就會去到揾到佢噶啦。咁我就即係行埋去，已經佢。嗱，我係聽唔到聲嘅，其實，我就淨係喺個心有個意念咧，即係佢話，佢就同我講，佢話，即係用佢唔係一個大成年女人嘅聲線嘅，即係唔係聲線，淨係一個意念咧，就係即係同我講，哎呀，好慘啊！我真係唔係咁嘅，我玩大咗啫，我真係唔想留喺度啊！即係其實一輪嘴講咗好多資訊俾我聽嘅，即係其實你知嘅，有陣時喺個腦爆，其實。我講出嚟好多嘅，但係你一 get 到好多信息嘅同一時間。明白。咁佢又話，即係同埋即係佢唔係好中意人哋去探佢，其實。即係其實有好多人去搞嘅喎，如果咁講，即係你話佢唔想人去探佢嘛。佢係要離開，佢唔係要佢唔係好想人拜佢，即係我用拜啦嚇。即係佢唔係好想人去多事八卦，佢淨係想走咁。即係想離開呢個空間呢個世界。OK。係啦。咁我話咁好啦，我睇下帶唔帶到你走啦。咁我同佢傾咗陣，咁啊，即係佢肯走嘅。咁跟住最奇怪一樣嘢咧，我話唔知你知我睇唔到你條片啦，而家我就好記得有一幕就係我差唔多走啦。我話哎呀，你好耐冇人攬啊！我而家講都有啲好感動。我 feel 到好，即係佢好耐冇人攬過佢。咁我話咁你知佢墓碑心形啊嘛，我行埋去攬一攬佢咁。佢就好，唔係一個即係好似嗱，我呢刻咁幾廿歲啦，咁佢都係呈現20幾歲嗰個樣嘅。咁攬完咪佢走咗，跟住我繼續行喺個墳場嘅咯。嚇，OK，其實就係咁樣。咁好啦，咁好啦。咁點解琴日我又補充翻，即係頭先鬼姐話我哋原本琴日錄嘅時候有啲意外，其實引申到第二啲嘢嘅。咁我喺一個香港嘅網友啦，咁啊，琴日無端端，即係佢有一個好多經歷嘅人嚟嘅，咁佢又係無端端喺我寫翁美玲嗰條 Fat 度留言，佢話其實我都有呢咁嘅經歷，咁佢話不過我有好多嘅，佢冇講好多，佢話你有興趣你就即係你答覆翻我啦，咁我哋再 DM 裏面傾啦，咁跟住傾一下，其實。唔知傾咗好耐，先係講其實我去過翁美玲喺廣播道間屋噶。我話吓，我話跟住我話吓，我話又講咁，唔係嗱，其實咧佢係唔知道，跟住我即刻同佢講，我話其實咧我原本約咗阿鬼姐你，即係佢當然唔識你啦，但係我咁樣講，其實大家明，我原本約咗你，即係琴日去做節目噶嘛，啱啊。咁啱佢話吓，唔係咁邪，等埋我講呢單嘢啊嘛。咁好啦，咁呢個網友發生咩事咧？咁原來咧呢單佢講嘅時候發生喺灣千禧年打後，即係2000年左右啦。咁嗰間屋係我呢個網友個朋友買咗嘅。咁即係翁美龍嗰間屋，即係佢 exactly 嗰間屋嘅。咁即係其實間屋有其他有好多事故嘅，不過。唔講啦，因為有人住定咩，明就明啦。費事嚇親人啦，係啦。總之即係嗰棟嘢係即係有啲嘢嘅。成棟都有問題㗎，唔係淨係嗰個單位。有人係啊，有啲嘢嘅。你個屋苑啦，唔好話大廈啦。哇，仲要屋苑添。屋苑啊，咪講大啲啊嘛。咁即係，唔好講。咁發生咩事咧？佢去過。係咯，佢其實咧嗰次就即係佢你知啦，咩啲人通常太子飲完酒咁九龍塘好近啫，咪繼續飲埋下半場啦，咁披膚啦，咁就翻屋企啦，係咪？係啦 ，OK。咁咧，我呢個網友咧就做廳長，咁咧個屋主咧就入咗房嚇，咁我呢個廳長雖然飲咗酒啦，咁呢個網友廳長飲咗酒啊嘛，瞓咗喺張 sofa 度。咁其實張 sofa 就係望住個電視，好似係啦，我好記得佢咁講，係差唔多嗰啲位置咯。咁其實你知，如果一個人瞓咗喺個 sofa 度咧，
最多張 sofa 前面拗彎剩翻1/3，最多1/3，拗彎1/4到啦。係啊係啊。咁佢話突然間 feel 到有個好細粒嘅女仔，就坐咗喺佢拗彎個肚嘅前面，即係凹咗落去㗎係。即係嗰個坐墊凹咗落去。跟住咧，佢又覺得好奇怪，即係佢又喺度望，即係嗰個女仔望住喺度做乜啦咁樣，即係溝通唔到嘅。但係其實，咁佢第二日瞓醒就問佢話我琴晚，即係佢同我屋主講，佢話我琴晚遇到啲咁嘅嘢，但係好衰嘅喎，個屋主由頭到尾冇同佢講間屋咪翁美玲間屋咯。咁樣無啦啦又唔會講嘅，所以就嗱即係啱啦，即係。佢唔知啊嘛，佢知道咪認住咯，但係佢而家係唔知喎。佢唔知啊，佢跟住佢話呢間屋咪翁美玲以前咁樣嘅咯，咁啊，跟住佢仲抵死到嗱，我都係琴日先知啊，原來翁美玲咧有飲啤酒嘅比賽，原來佢嗰個獎冇錯啱啊。佢原來嗰個獎咧仲即係其實間屋冇乜點變過，佢原來個獎仲喺個櫃度，即係佢仲講笑咁講，如果警察嚟掃指模咧，嗰個獎杯仲有佢啲手指模。因為翁美玲，我記得嗱，即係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啦，係咪先？咁我記得嗰陣時係好興咧，嗰啲咩嘉士伯咧，就即係咩啤酒比賽飲啤酒比賽啊嘛，一支管咁樣。咁嗰陣時我記得我睇過《歡樂今宵》定唔知係好似係咁上下咧，就有個咁嘅比賽，就揾啲藝員去比賽嘅。佢係其中一個咧攞獎，因為佢細粒啊。點解我咁有印象就係一個咁細粒咁靚嘅女仔，哇！腳一聲好快，你知啤酒比賽幾快，好似一嘢吞咗咁，就係佢就攞到好似唔知冠軍定亞軍，總之就好勁嘅。所以你講呢樣嘢呢，我相信夾啱晒，真係唔係話即係老吹啦。有個咁嘅獎章係冇錯嘅，啱嘅。因為我真係唔知嘅，即係佢琴日講我話唔係特登等埋我講啊，又即係原來間屋到而家，即係嗱間屋點而家。我哋都唔知啦，即係但係佢想去嘅情況就原來嗰個獎仲喺度，即係嗰間屋 exactly， 哇！咁你都幾咩啦？幾驚喎，留翻幾巧合啦，未必驚嘅。咁如果佢又冇特別做啲咩，佢係純粹即係個網友就感覺有個細粒嘅女仔坐喺張 sofa 前面。你都唔好話唔驚，因為嗱。幾樣嘢啦，首先佢去到佢朋友呢間屋，佢朋友係冇講話個背景係點啊嘛，係咪先？咪飲完好咯，係咯，飲完啤啤夫大家就瞓嘅啫。佢個朋友又瞓翻自己嘅房，佢就瞓梳化就見到有啲嘢喎。咁究竟佢飲咗啤啤夫人定鬼呢？佢自己都唔清楚噶嘛。咁但係起身醒啦，話翻俾個朋友聽，而各方面都似喎。你話一個細粒嘅女仔喎，咁即係咁咯，係咪先？即係大家即係咁啱咁巧啦。哇！呢樣嘢其實真係要嗰個人實質即接觸到、感覺到呢，我相信先知道嗰下恐怖咯。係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我24年即係比較得意嘅經歷啦，咁樣都係寫翻出嚟俾大家。即係嗱，我知好多人都講過，不過我講嘅原因，即係我唔係佢年代嘅人啊嘛。係講真噶嘛，我唔係佢年代嘅人。阿點啊喺度強調，我唔係嗰個年代噶。OK，即係我都你問我咁，梗係可惜啦。咁但係你問我對佢有冇興趣，我都。即係我唔會去聽粵曲噶，係同埋即係我唔會去，唔係嗰個年代嘅人。即係另外一樣嘢就係話，講翁美玲已經講到爛晒，即係個靈異節目都一定講噶啦，係咪先？反而我記得我最早期做即係未做網啊，我做電台嘅時候都講過翁美玲呢單嘢。咁啊，而阿雄哥咧，即係我哋都識噶嘛，咁佢亦都上過去唔同嘅節目裏邊咧，又講過佢哋死黨啊嘛，嗰陣時一齊玩，即係拍戲啊咁樣。咁所以變咗就都好漏，但係你呢個經歷呢，就唔係話要嚇你啦，而係你真係接觸到，而咁啱我哋想做嘅時候又接觸到一個網友，突然間就講起呢樣嘢，咁幾方面夾埋，話啲嘢真係有時都好邪。其實我話俾你聽，仲有一單嘢都好邪嘅。我記得係啊，我想翻起20年前呢，其實我以前喺加拿大呢邊呢，就做咗一個嘅，嗰陣時係未興網嘅，係冇話咩 internet， 嗰陣時係興用電話去聽節目嘅。加拿大有一段期間呢，就撳入去呢啲 number 啦，就會有唔同嘅節目，咁我喺裏邊呢做監製嘅。咁有一次呢，我哋就想開個靈異節目，第一嘢就係想講翁美玲，但係嗰陣時呢好得意嘅，咁我拿住一本雜誌，咁本雜誌你知。
娛樂雜誌係乜都有噶嘛。咁而佢已經走咗咁多年，就唔會點特別講佢啦。嗰日呢，我就喺個錄音房就做緊剪接，咁啊同啲朋友即係啲即係公司啲同事啦，就開會就講話，即係節目嚟緊呢，就會想講。咁我自己心目中呢，就想同佢哋講話，不如講下翁美玲呢單嘢啦，容易啲吸引人哋聽啊嘛。咁講緊呢單嘢都20幾年前。咁好啦，咁我傾完，大家話go ahead啦，大家各自出去做嘢。咁我喺翻個錄音嗰個房裏邊就坐喺度，個 panel 對住有本雜誌擺喺度。我話俾你聽，真係噶，唔知點解呢？我嗰本雜誌係講緊而家現成嗰啲雜誌，即係應該係最新嗰啲啦。嗰一頁就係翁美玲張相。我而家講翻都驚，跟住我睇睇，我一路都喺個房噶喎。點解我一路都冇鉗嘅？點解一本咁新嘅雜誌會有佢個樣？我自己打咗個突，呆，跟住之後我冚埋本雜誌，跟住我起身出咗去飲杯水先。你話呢啲嘢係咪咁啱咁巧？喂，呢啲唔會作到唔會咩？因為你嗰本雜誌係新最 update 嘅雜誌嚟噶嘛？點解會有佢張相？而佢已經走咗咁耐，亦都冇特別講佢嗰張相。我仲記得就係佢。最多人登嗰張好靚長頭髮，望住你笑嗰張相，好似係仲要係佢走嘅時候，就係睇翻啦，就係而家撞咗喺度嗰張相。哇！你真係係啊！你驚唔驚啊？咁我跟住之後我諗下，都係唔好講啦。即係可能佢唔想我講，我覺得佢唔係想我講，而係唔想講，因為太多人講呢嘅版本啊。即係其實我哋嗰陣時阿紅哥未出嚟講嘅時候呢，其實都好多版本嘅，有啲又話佢咁，有啲又話內幕消息啊，你知最興噶啦。咁但係嗰陣時資訊冇而家咁噶嘛，咁我就諗都係唔好講啦，可能有啲嘢有問題，即係我即時咁樣諗，所以我哋就冇講到佢。但係呢單嘢我係好深印象，你即係嗰日同我傾偈嘅時候，我都想講翻俾你。你話係咪好邪？即係咁你好似我哋琴日咁，我哋想講嘅嘢，其實我哋仲有2個個案都想講下，不過呢個時間關係呢，不如咁啦，阿 D 留待我哋開多集咧，又嚟多集，咁又要加多啲元素落去，等大家聽多啲啦。因為我知道嗱，你呢2年裏面，其實你喺英國呢就遇到咁樣嘅情況啦，翁美玲呢單啦。其實你英國仲有冇遇到一啲人哋嗰啲靈界朋友嚟揾你嘅呢？有，都係最近發生添。如果你講起，咁好啊，咁我哋一於咁話啦。嗱，你喺香港有咁多靈界朋友揾你，美國英國唔係美國，英國又有啦。咁，所以我哋不如都喺節目度可以再開多集同大家傾下。可以啊。咁嗱，大家都睇到我哋熒光幕咧，除咗我哋諗住今日講翁美玲咧，仲有彭楚琪、彭楚盈啦，姓林嗰個係順利村嗰個兇殺案姓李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不如留待下一次就再講。咁大家對於我哋今日阿 D 所講嘅嘢啦，嗱，我都係講嗰句啦。我哋做靈異節目永遠都係你信就信，唔信當古仔聽就算啦，就唔好去人身攻擊人哋，因為每個人嘅感覺呢，或者所遇到嘅經歷呢，都係唔同嘅。咁不如我哋留待下一集，大家繼續追我哋呢一個詭異檔案。如果你有任何親身經歷呢，嗱，而家唔同噶啦，而家玩法，而家就唔係淨係我哋講，你哋如果有靈異經歷或者有啲特別嘢想關於呢方面講嘅呢，都可以俾你哋喺節目度發表。咁你聯絡鬼姐或者你留言俾我都得。喂，咁我哋今集講咗咁多啦，咁我哋今日就都按 time 嘅30分鐘搞掂，因為費事太長啦，長一陣間啲人又話長啊嘛，係啊，長得滯。我以前個幾鐘頭啲人係喺度孖叉我噶，哎呀，鬼姐咁長噶，咁好啊，咁短啲30分鐘 ，OK 夠噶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喂，今集唔該阿 D，其實講下都毛管動啊，咁多嘢咁啱咁巧啊，呢個世界係咪真係咁巧噶？真係係咯，好驚啊！咁好啦，今日講住咁多，下一集再見。記住啦，繼續支持我哋，訂閱我哋。咁今日講住咁多，係咁先，走咯。OK，阿 D，拜拜，下集見，拜拜。